咁細個還托水龍，喂，細佬，你喺嗰度打麻雀托水龍咧，老虎我都要剝衫嘅。報告參謀長，托水龍嚟咗，托咗幾多？大槍嚟埋。係啊，咁啊係啦，如果係托一托水龍，即係水龍王嚇。係。咁你借唔？切，你定啲啦！我俾佢咧，佢唔敢托水龍嘅。如果托水龍，我做瓜佢啊！啊！嘿，事頭啊，我賭咗成幾年馬，鋪草皮都唔知鋪咗幾尺厚噶啦，先至望到今日咋。如果托水龍，幾大幾大啊！咁啊，貴叔唔怕話俾你聽啊！我呢次過嚟嗰份水腳啊，都係托水龍噶咋，咁我點翻去啊？啊，老細，呢筆數你搞掂佢啦。你以為我托水龍添？